大家好，我係 Philip。咁開條片之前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我 channel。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，講下呢個產品啦，或者講下咧我哋 channel 想我哋介紹啲乜嘢都可以嘅。咁我哋講翻即係呢一個 QB Power 嘅產品啦。咁我相信咧，即係有啲即係玩 gadget 嘅達人啊，或者觀眾咧都會聽過呢個備份豆腐啦。咁至於呢個 QB Power 呢個備份豆腐一個新嘅版本係乜嘢嚟嘅咧？顧名思義 ，Power 咧就係即係電力啊嘛，係啦。咁咧佢咧就係可以做到3合1嘅功能，就係備份啦、快充電啦，同埋讀卡3個功能嘅。咁今日同一齊咧去試下呢個產品啦。咁同大家開箱先啦。咁大家見到咧係支援咧即係 iPhone 同埋 咁同大家開箱啦。咁啊，佢見到佢咧面頭已經寫住支援 iPhone、iPad 啦，即係 Apple 啦，即係 Android 嘅電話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用緊 Android 同 iPhone 嘅話咧，都唔使怕啦。咁甚至乎大家如果工作上 iPad 咧，佢都係可以嘅。咁同大家咧即係開個箱嚟睇下入邊有啲咩先。咁打開咗之後咧，其實係見到一個說明書啦，同埋教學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唔係好清楚點用咧，都建議睇翻個教學嘅。咁另外個機咧就係呢個，有個布袋仔嘅。個布袋仔應該係裝住翻呢個，係啦。咁而呢一個咧，係就係一個2腳嘅頭嚟嘅，咁可能國內啊、日本啊都啱用。咁其實咧，佢有另外一個 set 咧，就係國際頭嚟嘅。咁就係咧，如果係香港用翻香港頭啦，咁其實其他地方咧都有可以同嗰個國際頭咧轉翻落去。咁其實個牛本身就好細隻，即係同普通嗰啲充電牛咧，其實都差唔多。大家會見到即係一個 Type C 有啦，跟住一個係個 Power 嘅燈啦。咁然後咧，呢個就係插個 microSD 嘅，咁就佢支援得最大係2TB。咁但係咧，就大家如果要用佢嘅話，要自己預翻張卡落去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即係而家啲卡咁平咧，你買大少少都唔怕嘅。咁當然就唔使話一定要買到2TB啦，你買到即係好似12GB 啊，或者係即係都係好平嘅啫。咁所以咧，自己加翻張卡用翻落去就可以啦。咁啊，當然呢個係個要插電啦。咁佢係可以咧，即係支援咧45火嘅充電嘅，所以係幾好嘅呢隻嘢。咁佢咧即係轉換個頭咧，其實都係好方便啦。當大家去旅行或者去唔同地方啦，都係可以用啦。即係當然香港裝翻呢隻啦。咁啊，香港、英國同埋新加坡都係即係呢個 UK 頭噶啦。咁另外就可以支援啲歐洲頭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都係有啲即係大陸頭啦，或者紐西蘭啦、澳洲啦嗰啲咁嘅頭嘅。咁都係啦，跟咗一個布袋仔嘅。咁另外個頭咁啊裝翻，譬如我哋而家香港嘅。係呢個 UK 頭啦，咁然後咧就跟翻個坑攝翻落去就可以噶啦，咪收翻呢個先，然後咧就咁就攝翻落去，咁就變成咧香港嘅版本啦。咁變咗你喺香港用嘅話咧，插翻落去連掣啦，亦都係插翻落去個電話度就可以啦。咁跟住咧就喺個電話度安裝咧 QB App。咁然後打開翻你嘅 App Store 啦，或者係 Google Play 啦 ，download 翻 QB Pro 嘅呢個 App 啦，咁就可以開始做一個備份噶啦。咁只要將咧 USB-C 線咧插翻落你嘅電話度咧，佢就會問你一啲問題啦。第一次設定咧就係問你究竟咧要 backup 邊啲，譬如你要相啊、聯絡人啊，嗰啲只要允許咗佢咧，佢就會可以 backup 落去咧嗰隻 microSD 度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咧如果想 backup 嘅話咧，記得要允許咁做啦。咁如果唔想嘅，當然可以拒絕啦。咁同埋會提醒你咧，用翻啲好啲嘅 USB-C 線啦，咁同埋咧用翻好啲嘅卡，以防萬一啊嘛。咁然後插咗落去嘅話咧，佢就會自動開始備份，直至備份結束噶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即係如果瞓覺嘅時候咧插咗去插電，咁啊直接佢就會備份完成啦。咁然後咧，其實大家備份完一張卡度咧就會有，咁你可以插翻落電腦讀取啦，亦都可以咧插翻落去個電話度去擺翻落新機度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即係你可以咧就鎖張卡佢，因為萬一人哋執到你嗰個microSD 卡啦，又或者執到呢個備份嘅豆腐咧，咁都起碼攞唔到資料啊嘛。咁你記得咧就要鎖咗佢安全啲啦。咁入邊亦都可以備份其他嘢嘅，例如係 Facebook 啦、Instagram 啦。咁你咧亦都可以打開埋佢，但係當然係都要授權佢咁樣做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個人嘅選擇嚟嘅。
咁如果你將microSD 卡咧滿咗咧，佢就會提示你更換啦，亦都可以咧佢自動會檢查張卡是否健康嘅。咁啊，大家記得用翻啲好啲嘅卡啦。咁其實有個故仔可以分享下嘅，咁就係咧最近咧即係我做嘢啦，咁啊唔小心嗰日好黑仔，發生好多事，然後失魂落魄咁樣將個電話咧就執水漬跌落地下，咁啊爆咗膜，咁啊要整噶嘛，咁係諗住攞去整嘅時候咧發覺有個問題啊，就係我 iCloud 爆咗，就係啊，因為我買嘅係16 Pro Max 啦，咁嘅 TB 啦，咁其實部機未爆。個 iCloud 爆咗，點解？因為我係買咗2 TB 啦，跟住同屋企人 share 啦。咁原來咧，即係我一啲iCloud 嘅 backup 嘅時候咧，佢話我滿咗喎，咁啊死火啦！原來我一路唔留意咧，即係佢原來已經滿咗啦。咁然後我備份唔到一個新嘅備份啦，咁就棘啦。即係如果我有啲即係尋晚影咗，譬如我工作上有啲用電話記錄咗一啲嘢嘅話。咁有機會冇嘅喎，係啊，即係我可能就係嗰一晚，我就係嗰一刻我要嘅嘢，就好似大家去旅行咁，我就係嗰一刻前一日要嘅嘢，我就係影咗想要，咁點算咧？咁其實咧，即係而且諗諗唔係喎，真係幫到手喎，因為佢咧係可以喺即係 offline 情況下啦，可以係一個即係我唔使處理嘅情況下啦，一插條線就可以 backup 到啦。咁其實又好似 OK 喎，咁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啦？呢個產品，咁我覺得總括嚟講啦，即係一個叫做而家售價叫做500零蚊、600蚊到有找嘅產品啦。咁佢作為一個充電牛，再加埋一個 backup 功能，你淨係呢兩樣嘢，我覺得已經係即係我值回票價啦。因為大家你知而家買火牛都有價錢啦，咁然後咧你 backup 大家都知啊，即係。資料無價嘅，咁你個資料永遠都係即係好重要嘅，即係無論你係影咗啲工作上嘅嘢啦、小朋友嘅嘢啦，咁你個電話係唔可以有閃失噶嘛，甚至乎即係有啲資料即係關乎你即係好多好大嘅問題嘅話，你一定要有。咁最好一樣嘢啦，就係而家你嘅產品咧，即係可以幫到，即係好似我咁咧，有陣時真係大頭蝦一下就係嗰一下咯，係啊。咁你即係大家如果可以幫到大家咁固然之然好啦，咁但係如果你唔需要用 backup 完，你唔需要嗰份 backup 嘅，咁當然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咧叫做即係多一份備份咧，始終都係安全啲嘅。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咧，記得去 description 下面條 link 撳入去望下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大家咧覺得呢個產品，即係如果有啲咩意見，下面留言俾我一齊傾下。咁我哋咧下一次再揾其他新嘅產品咧，同大家去介紹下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